家姐，你搵我啊？我聽講你星期日請咗假去搞生日喎，你哋啲組員全部都去，點解唔請我啊？哦，只係我嘅生日啫，諗住叫啲員工出嚟聚一聚，我已經同人事部講咗咯，咁唔會影響工作嘅，大家出嚟聚聚溝通下感情啫。咁差唔多就係團建咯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確實星期日咧我又唔得閒嘅。咁啊，準備一份禮物俾你，攞住。哇，下世咁客氣啊！我只係一個普通生日啫，哇，仲有禮物收添啊！啊，多謝老細喎，有禮物收，好開心啊！咁你要記得咯，嗰啲組員嘅禮你就唔好再收咯。哦，仲有我俾咗份大禮俾你。哇，仲有禮收啊！啊，多謝老細喎。即係咩意思啊？炒我啊？我乜都冇做錯喎，只係出嚟聚一聚啫。我生日，我做錯乜嘢啊？小華，你嚟我公司咧都一段時間啦，你嘅能力咧我係認可嘅，你都破咗好多公司嘅業績紀錄，所以咧我都將公司最核心嘅小組交俾你管理。當然你都做出咗成績嚟，但係以你嘅為人處事、人品人格，我覺得呢間公司唔係好適合你。我乜都冇做錯啫，即係叫你同事周嚟聚一聚 happy 下啫。至於送唔送禮，係自願嘅喎，冇叫你送禮喎。你講得啱嘅，你冇逼佢哋，只不過你將禮金嘅大細用嚟評佢哋嘅績效高低分，你咁樣叫唔係逼佢哋啊？你呢個已經唔係正常嘅人情往來，你呢個叫以權謀私。好，既然你炒嘅話咧，我即時同表姐講停晒同公司嘅合作，我睇下你到時點，睇下你仲笑唔笑出聲，我睇下你。我真係睇清楚你份為人啊吓！彼此啫，大家。不過咧，醜話講喺前邊，你表姐同我哋合作，唔通真係因為你咩？你覺得你有呢個份量，可以令到你表姐為咗你撕毀同我哋嘅合作合同咩？喺度我俾面你叫聲老細，但係走咗之後我睇下有邊個支持你嗰個決定去炒我。你表姐陳總咧，我係非常敬重佢為人嘅，我亦都好尊重佢嘅公司同埋佢嘅聲譽。但係呢樣嘢咧，唔係你攞嚟以權謀私嘅工具。頭家俾你呢一份咧，係工資嘅補償。唔該，你而家即刻馬上離開我公司。好，你行。睇咩睇啊？行開啊！走開，關你咩事啊？行開！打好就該走啦，有個好樣的。